Hello，大家好，多謝大家收聽3月15號天機賽馬預測。咁啊，啱啱過去嗰個禮拜三咧就打星啊唔算好中，冇打星有兩場咧就4隻中晒，兩條四紅彩，一條8000，一條11000。咁啊，聽日會唔會有咁嘅情況咧？嗱，聽日貴日。咁啊，但係咧其實有咁嘅，貴日咧不嬲咧都係落飛咧就會特別差，會有啲咧落飛唔得嘅。但係聽日咧有機會出現巨額過關嘅喎，咁有啲巨額過關可能真係會得嘅喎。會唔會有啲連場會上名啊、贏啊咁樣？其實冇日幾日夾日一定最好，貴日咧就唔算好。但係聽日個破軍星化祿咧，如果衝到武曲星化祿咧，仍然有啲人特別好嘅。咁所以咧，聽日個持續性就強啲啦。如果好開嗰啲人咧，係會好到落尾嘅。咁唔好嗰啲咪繼續都係差啲咯。咁所以咧，聽日咧會唔會出現咗一個人？可能有5、6、7批啊咁樣咧，練馬師騎師都可能會有一個咁嘅人嘅喎。可能2 rain 4、5批，咁3、4批。咁如果真係有咁，我哋咪捉住佢咯。所以下半場會好到啲嘅。咁啊，嗰日特登講幾隻心水，點知嗰幾隻心水都唔算真係跑得好好啦嚇。咁啊，我睇下有冇一啲馬咧有少少半冷咧，就去趕下啊。咁啊，第二場當中半冷美麗多型咧，每季去到季尾，佢差唔多時間嚟料㗎啦。隻馬收身做得好咗，灰馬有時好難睇到啲模式係咪真係靚定唔靚嘅啊。但係如果場地利追，佢有嘅。佢有嘅，即係咧呢隻馬咧，睇下場地嚟唔嚟追，第一場睇唔睇到啊？唔知啊，咁個情況就係咁啦。咁啊，跟住咧就會第三場啦，第三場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金小子上隻冇乜可能嘅情況之下追得咁勁咧，我覺得咧呢一隻馬咧應該個水準好高，係咪需要留到咁後咧？唔需要㗎，4檔都係可能要留啦。但係咧，我覺得咧呢一隻馬咧應該仲即係好明顯係揸好多分㗎啦，咁呢隻馬雖然熱門，但係要留意。好。咁啊，第四場啦，跨境寶馬就係嗰日蔡約翰4 win 嘅其中一隻啦，布文又騎翻啦，咁布文嗰一日都勁嘅，咁聽日會唔會勁咧？我唔敢講啦，有機會嘅，聽日都係好日嚟嘅，對佢嚟講。但係你去到10幾蚊，我而家睇到就冇乜意思啦。嗱，打星原因咧就其中一隻開心樂園啦，因為開心樂園咧唞一唞好啲，同埋今次4檔啦，除非又話好唔利放啦，上次放到隻馬散咗嗰日係極度唔利放㗎。全部追㗎，全部放頭馬死晒㗎，佢仲落飛添啊！咁啊，而家咧9休一排咧幾好啊，我覺得幾好。嗱，英雄戰歌咧上次模式唔算好靚，隔咗一排咁樣冇上陣，佢都仲可以攞翻即係攞到個批咧，我覺得咧呢隻馬都係要留意。所以呢場咧249我自己特別中意㗎嚇，或者2拖49啦，或者攞嚟試下過關啦好。咁啊跟住之後咧就第5場冇打星，第7場啦第7場大家都知啦，陽光勇士我不嬲都追㗎啦，咁啊又要整下差個話你知大家同場鬥又鬥多次啦咁我覺得陽光勇士都先個位知個終點嘅睇下會唔會捕捉極快啦。我又冇事，雖然上次有個第4，但係我已經覺得隻馬已經唔再係之前隻馬㗎啦即係潘頓嗰次騎 round 咗之後咧，開始咧即係咧，我覺得已經唔得㗎啦。咁呢場馬我一定係擺翻，大家知啊，打星咩原因咧？跟斗雲。暫時嚟講，俾親都上名嘅，或者即係近嘅。咁今次我唔敢講係咪一定上名啦。落翻呢啲2班賽事1600米，咁喺上高搏完啦。咁我覺得呢隻馬冇退料，隻馬都仲係靚嘅咁呢隻馬亦都懶啲就買啦，太熱唔好買啦唔知會唔會臨場太有飛就唔好買去啦第8場半冷裏邊，大家都會見到我擺型做組裝呢隻咧，之前好準嘅馬嚟嘅。咁啊，上次先第一次第4初出，跟住隻馬又有啲嘢，但係咧始終咧一隻鬥心好嘅馬咧，如果其他熱門唔喺度，佢喺度咧，我覺得咧都係可以㗎呢隻馬咧臨場都係必須要留意㗎啦，或者揾佢拖翻冷門，或者真係覺得你嗰隻熱門健康快車實得你就單滾啦。咁啊，第9場。第9場打星咧，我覺得咧至尊高超擺到明喺呢個班係有班嚟㗎啦上次真係好輕鬆。咁呢場馬咧，我打星咧，我都繼續係因為會有人忽視嘅勇冠群英。咁當然哇喺5班一路棒上到嚟而家3班㗎咯喎即係咧得唔得㗎？1004米輕磅得咯。因為呢隻馬咧真係可以做到21秒幾咧，1004米做到21秒幾唔斷嘅。咁呢場馬之前放頭就係江年80啦，冇㗎啦，而家唔識放啦，手到齊來快都唔夠快啦，所以咧到頭來都係勇冠群英擺前㗎啦。我覺得咧呢一隻咧都係為勇冠群英再打星，佢會唔會再
贏先過至尊高招過終點，我唔敢講啦。但係問題即係我覺得仲係三甲馬咯呢隻馬。好咁啊，第十場啦，第十場就冇辦法啦。首飾天空我都講咗嘅呢隻馬，我自己銀行馬嚟嘅，一早已經睇咗隻馬㗎啦。我覺得呢隻馬係仲係有前景嘅。三班都係冇阻力㗎啦，除非極慢步速佢會輸啦。康樂高球咧，我上次都係咁講，贏咗兩次諗住唔得，跟住咦唔係喎，之後咧我再睇翻隻馬，喂真係喎，原來啲步速各方面咧做得幾好嘅喎。咁我上次都有買佢啦，佢都幫我贏錢嘅嚇。喺運到諗住冇可能嘅情況追翻上嚟，所以6-7呢條應該如無意外單 Q。咁啊跟住之後咧就係啦，我覺得信心精定係話你試下搏下167 4連環全餐搏佢走隻冷門入嚟咧，你自己諗啦，或者你自己中意一隻馬。我當如果你中意嗰隻係叫做久久為功，咁啊267全餐咯，你咁樣搏條4連環可能好分，預祝大家贏錢。